Yoroshiku shasha desu。今日呢條係大片，意思呢，真係一套戲咁長。因為兩路之前自己去咗金澤旅行，所以就拍咗呢個處女作。話如果拍得好，就之後做 YouTuber 喎。拍咗好多 footage 啊，剪唔到咁多啦，大家 skip 住睇啦。8點零鐘喺神戶出發，11點半左右就到金澤啦。去到敦賀要再轉新幹線去金澤嘅，聽講途中跑到死下，沿途經過琵琶湖，呢條路超級近海，所以就拍低呢啲 footage 啦。唔係近湖先啱啊！天氣好嗰陣，個湖景一定更加靚啊！睇完湖又見到有好大片綠油油嘅田喎。嚟到月前啦，啱季節就可以嚟食月前蟹啦。好似話見到有個觀音，所以又開始影啦。嚟到小松，下個站就到金澤啦。未夠12點，終於到金澤啦。呢個係指定動作，行埋去影相。阿媽話呢一架新幹線個樣似條蛇，所以專登走去車頭影俾大家睇。隻蛇眼發光，跟住仲有金光閃閃嘅鱗片。睇完唔知點解覺得佢會伸條脷出嚟啊！哇！咁快喺金澤出嚟之後，嚟到第一個景點啦。呢個叫做金澤古門，喺金澤站嘅東口。佢全個造型嘅靈感嚟自於日本傳統嘅藝術，叫做能樂入邊用嘅鼓。成個古門有13.7公尺咁高，上面嘅玻璃圓頂用咗3000塊玻璃組成，象徵住為人們撐傘咁樣嘅意思。另一個角度睇就係咁樣嘅，入邊亦都有一個巴士站可以搭去金澤唔同嘅地方。跟住就喺度搭金澤嘅觀光循環巴士去兼六園啦。咪行紅色㗎？呢邊啊？呢個唔知，呢個係禮拜假期先有嘅，呢個可能。呢個？行緊咯喎！架車就係咁樣㗎啦。入園之前就係手信街，見到有最出名嘅金澤金箔雪糕。本店呢個唔知跟住本店。睇時間算啦，而家翻落嚟先啦。仲有好多金箔嘅產品。
5月上旬喺金澤嗰度入邊有紫藤花開㗎。真係呢度差啲喎，啲水又咁濁。呢個係白色嘅紫藤花。行公園就係要擔天望地，望下棵樹會唔會跌落嚟，穩唔穩陣。秋天過嚟應該都幾靚，呢一度呢啲會變晒做紅葉㗎。萬綠叢中一點紅。呢度啲橋都少喎，呢度哇！小心點啊！依家。这桥走起来感觉不一样，这个就稳。
遮住隻眼，遮住隻眼先至睇得到啊！邊度結咗級啊？嗰度企埋去啊！邊度？企埋士打度睇下做個 sample，等佢啊！哇！呢條嘢呢條枝咁長喎，睇下，犀利！靚嘅呢個個燈籠咧？景點呢個叫做燈籠。唔係啊，你嗰度啊，你嗰度見唔到個燈籠。呢個終於行完公園去食嘢啦！食金箔雪糕，首先閂咗個窗，唔好俾風吹。好大塊金箔俾店員夾走咗啊！
原來頭先係搭車去酒店，呢間酒店夜晚有拉麵食嘅。好，入去啊！夜晚又出返嚟金澤站睇下呢一個古門嘅夜景。啱啱就喺呢度買咗北鐵巴士一日乘車券啦。呢度開始就係搭巴士去金澤21世紀美術館啦。終於落車，到咗美術館啦！清嘅嗬。到咗人氣打卡位呢個泳池啦，因為只係 book 咗一個時段，如果想喺上面影返落去嘅話，就只有一個人可以落去咋。如果你哋2個人都想落去下邊影相，記得要 book 2個時段啊！跟住就去咗近江町市場啦。呢度咧，我哋啲人嚟好似好奇怪咁。啊，影下你個樣啊，好唔好？嚇，影下你個樣先。點啊？揾嘢食
2つ。はい、ちょっと待って。ちょっと待って。嗌咗半，嗰個嘅點解？你做餐嗰啲啊？啱唔啱啊？啊？幫佢抹妥香，慢慢嗒啊，有殼嘅，呢個冇，嗰個大嗰粒有。食幾多味啊？嗱，慢慢啊，嗒啊，呢個有殼啊，呢個。仲有重口啊！320，小人100。呢個舒服啊，涼涼地。係咩？打橫又打洞嘅你。哎呀！靚到啊！
呢隻嘅，好。就咁睇呢個位有啲似栗林公園。呢度有隻嘢嘅，嗰隻咩啊？全部咧係有喐。櫻花嘅樣咧就係菊櫻。係呀，到咗夜晚，好似話想出嚟揾嘢食，點知嚟到呢一個站完全冇人，黑掹掹，周圍仲有好多嘢飛添，所以就即刻掉頭返返去金澤啦。呢度就係房望出去嘅景色。第二日就去咗東山茶屋街。茶屋即係江戶時代藝妓招呼商人做宴會嘅地方。呢度喺指定嘅星期六會有藝妓表演㗎。記得 mark 定時間過嚟打卡影相啊！呢個人走出嚟做咩？隔離嘅。玩完啦喎，班細路啊！
3日2夜嘅兩老戲遊金澤已經結束啦。之後由金澤搭車去環球片場，點知當日落雨兼遇上強風，所以架車會 delay 啊！如果遇到呢啲情況，大家記得聽返廣播啊！先撳個 like，再分享俾我聽，你哋去過金澤其他咩景點啦〜